早晨啊！釣魚最好莫過於就人節，而家等緊 Raymond 嚟接我。時間係7:43，等緊你啊！早晨啊！Sorry。耶！有咁薄。閂門。早晨啊，早晨啊 ，OK 啊，得啦得啦，出發。好緊張啊！攞咩都有咩唔記得攞啦，屋企就係唔記得攞咖啡。咁使唔使買啊？唔使，我今日冇咖啡喎。頭先飲咗杯算啦。啱頭。邊度得啦？邊度要去邊度咯？我係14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呢度啊。轉頭。啱啱到啦。係啊，佢入緊嚟。咩㗎？你哋冇揸㗎？聽唔到。你哋兩個定三個？兩個咯。兩個，跟住佢阿康3個嘛。今日冰姐先8個啊？我唔係你話我唔係人嚟㗎嘛？我冇計啊，我唔知啊。我有計你嘅。今日冰姐8個啊？自由人嚟㗎嘛，不嬲都係。喺度喺度。今日換咗第2個喎，咁你嗰個係夾埋佢夾喺上面。set 到試一試。夾喺嗰度上面啊！手機未啊？一陣間睇下個角度先，我知。駁咗啊！但係佢唔喺個 WiFi 度喎，而家。好啊！你有冇試過電而家好啊！開多啲油啊！冇事，仲係個水泡頂住。冇啊，兩個人啫嘛。你行翻埋嚟先。OK，搞掂，又係要揾位擺嘢。咦？我個冰箱咧？你個冰箱咧？倒咗落嚟咯。你個袋喺嗰度啊！你個袋喺 Uncle 個位度。點？我明明見到倒落嚟㗎嘛。係啊。睇錯咗。冇嘢㗎，冇嘢。喂，唔係喎，你攞啲咩擺喺我度好喎？乾喎。我雙乾喎，攞個袋裝啲冰算啦，係啊。好，準備出發。
哇，好多，係啊，有着一啖一啖咯。嗱，佢唔係好細，佢有啲零下嘅喎。我咬咗兩隻就唔咬啦，咬一下下咁咬住。佢燉咗幾嘢喎？我燉咗一下，跟住就停咗啦。經已嚼咗係咪？終於。梗係要做啲效果噶嘛！哇哇哇，好勁！再教鬆啲，係咁出啫，二兩魚都係咁出啫。要唔同魚有唔同 jack 噶嘛，大佬啊！梗係啦。喲！翻啦喂！哇！我知爭咩啦？爭個桶。哇！好大條喎呢條。佢甩咗冇埋個鈎咪甩到咯。哇！好沙，有鱷魚喎。我仲寫旗入嚟話。呢度，喂，地下個袋邊個啊？要唔要？要喎，有嘢喎。咦，好黐啊！佢啱啱開過呢度又黐住。你已經黐咗條褲度啊，所以你條褲周圍黐。係喎，點嘅？點啊？人哋中咗衫，你睇我做咩？哇，正喎！有啲料到喎。點嘅？佢中咗衫，我仲要講乜嘢去玩㗎？我都抌你落海啦，算啦，打條魚好俾你食。哇，掂啊呢條！正喎呢條。係喎。我頭尾嗰條啊，嗰條公主啊。仲咁？喂，我同你，我交咗聲俾你，我已經叫你頂過去。你有啊？你中咗㗎？哇，好長喎今日。多網嘅啫，我真係入嚟。咬兩口嗰就。魚正大條喎呢啲，哇！喂，又有聲啦喂！仲搞佢，喂，佢搏緊臂喎！坐緊仲踩佢，就甩埋咯都話，仲啱咋？喺度啊！梗係要做啲效果噶嘛！哇哇哇，好勁！好似個係咁樣，教鬆啲先。再教鬆啲，係咁出啫，二兩魚都係咁出啫。要唔同魚有唔同 jack 噶嘛，大佬啊！唔係冇效果啊！真係嗱，哇，大條一條！玩啊喂！喂，佢咁要啊！咬高啲咧，佢有嘢，喂，有嘢棘嘅喂！黐線棘死咗嗰個！死咗！哇！我知爭咩啊？爭個桶！哇！好大條呢條！甩到
攞埋個歐咪得到。唔係喎，我哋冇經過啱開後樓咪大魚嚟㗎，上次嗰個咁樣壓咗嗰條臘牙子勾嘢。歐嘢，係都係歐嘢，歐地幾開心。我仲扯旗係咪話？咦，好黐啊！佢啱啱開過呢度又黐住。你嘅黐咗條褲頭啊，所以你條褲周圍。係喎。點啊？人哋種瓜沙，你睇我種咩？哇，正喎！有啲料到喎。點嘅？因為佢種瓜沙，我種條咁嘅嘢去玩㗎。我都等你落海有燒第一條魚，係緊要。哇，掂啊呢條！正我呢條。係喎。我頭飛嗰條啊，嗰條收工魚啊。仲講？喂，我同你，我打咗聲俾你，我老婆已經叫你頂蓋。你都好啊，有魚我都未有，係咪？你有啊？好有。有中有中。好嘅呢條。勁呢條。哇！喂，冇聲嘅，較鬆啲。喂，仲震緊喎，驚唔驚？驚唔驚？哇！點啊點啊！嗱，而家唔震就好好多啦。哇，好大條喎！哇，下邊條雞泡啊！幾大條雞泡？條雞泡追住佢。Raymond 你隔離要 ，Raymond 你隔離要收緊啲啊！而家唔係定住喎，你再緊啲啊要。哦，又有咗呢邊。真係開心啊，搞鬆啲㗎，咁細條都有聲，幾開心。咪係雞咯，必須的，較鬆啲。學到你搞鬆啲，終於有聲。搞鬆咗硬踩佢啊！瘋狂拉都得係咪？真係有聲，好耐冇聽過聲。咁大條都有聲。掂，我咪就話呢啲都要有聲先得咯。我吞晒嘔添佢。喂，衝緊過嚟你度啊！哇，係諗住戒開佢啊你！哦！黐線，人哋睇緊佢戒水母嘛！哇！呢條好似得喎。咁大嘅水母黐線喎。喲！好忙啊，由佢食啊！先。係啊，你話？我有啊，我都冇放。中，以為你拎到喎。哇！呢邊俾魚仔掃晒。你用個先講引魚仔，跟住一支嗰就釣瓜筲。冇錯啦。一支嗰個引魚。
識吊一轉係咁吊。阿冰靠你啊，冰姐。你係點啊？喂，睇頭先講嗰啲啊。係咁嚼我，哇！去到最高個口嘅係咩玩法？食晒啦邊。食幾高啦？哇！都係好高喎呢排嗰啲。咩玩法啊？咩玩法？預備喂！滯啊！10倍都唔止我嗰條動力嗰啲。100倍都嚟㗎。冇陰功100倍。有啦有啦，唔該晒。睇下或者後邊喺邊度啊？我揸住。呢個。做咩唔打入嚟啊？喂，留翻半秒打啦！我冇魚咬喎，要落師傅。冇魚咬我。我做咗你哋嗰個俾扯旗食嗰人添。扯旗人。今日你做係咪啊，冰姐？扯旗人。我冇攞汽水啊！好，哇！靜靜雞中魚啊！哇！係啊！我就係話佢。人哋唔講嘅已經。咩料先睇下？喲！冇錯，我條重啊！又吞歐。係啊，仲吞咗我條重啊！哇！我俾人剪絲啊頂，係嘛？唔係話嚇死我！啱啱想講，究竟歐細粒啲好定歐大粒啲好？終於有條魚埋嚟，導師喎你似。點解又係你啊？唔啱位喎我哋。唔啱位喎兩個，見點啊你？見點？唔得，我要閃喺後邊咯。見有啲悶咯。哇！53分買飛。你好似同啲雞鋪。仲魚。喲！
做乜啲話先？轉咗位啦，又睇下點。打個電話俾老公先。手柄入球，紅歐得食啊！你等到紅歐。紅歐食啊！甩咗啊！點樣啊？嘥埋啲機會。係咯。哦，再我哋睇個電話啊！仲魚。掛衫啊！喲！好啦，Raymond 中魚啦，睇下 Raymond 嗰條魚先。好彩換咗陸順㗎，而家啱啱先第一條，佢係講緊陸順，而家係呢一條開始有啦，咁就唔係最後一條。頭先嗰款係真係唔食㗎嘛，見到西食個大魚食嘅，咪係咯，佢就係叫魚毛嘅啫嘛，嗰個。OK。係咯，第一歐都唔食㗎，食陸順嗰條。如果唔係喎，佢第一歐俾關關閘都咬斷㗎。又唔出聲啦！嗱。雞雞泡啊！因為我抌落去佢就咬，所以我唔知佢雞泡定唔知。係啊，你睇下。佢頭先一落已經唔參與我哋嘅對話啦，唔答你係咪陸順啊？哇，池仔啊喂，花膠嚟啊！係喎，話時話今日所有嘅嘢飲都冇攞。我冇攞汽水啊！哇！正影雞中魚嘅。哇！雞啊！係啊，我就係話佢。人哋咁講嘅已經。偷我一入去即刻偷咗我條魚啊！咩料先睇下？喂，真係食重啊！冇錯，我條重啊！有吞歐。係啊，仲要吞咗我條重。